第一個餸就嚟咗咯喎，好快喎！呢個係牛白腩啊，唔係蘿蔔啊，蓮藕炆牛白腩咧，呢個配合好新鮮喎！哇，真快啊！首先咧，呢個咧就係佢哋嘅招牌菜，係招牌菜黃鱔飯，咁啊粒粒分明嘅啲飯，菜咧有菜味，大啖湯應該更好飲。嗰啲精華，我頭先有講，台山嗰啲黃鱔飯咧，飯啲色水咧好似深啲嘅。呢個咧就冇咁深。各位觀眾大家好，我所在位置係越秀公園地鐵站啊。今日咧我哋去盤福路食晚飯。由於嗰幾間餐廳係非常火爆嘅，其中一間米芝蓮，唔係係兩間都係米芝蓮嘅。咁咧，所以咧，我哋而家5點鐘啊，啱啱過咗就去食咗晚飯先。喺越秀公園地鐵站，如果你要出去咧，你一定要揾清楚嗰啲出口，因為我哋係要去盤福路 E 出口啊。一定要睇清楚，如果唔係咧，一過咗去唔啱嗰個方向嘅話咧，就要行多好多路㗎啦，係啊。因為嗰條解放路啊，係比較繁忙嘅，係啊。咁然之後，我哋食完晚飯之後，附近行下，可能去以前交易會嗰度行下。上次咪有飲檸檬茶嘅，你記唔記得？就係嗰度咯。係啊。咁啊，然之後，如果仲係意猶未盡嘅，仲可以去越秀公園裏邊行下添。仲有啊，呢度咧好深㗎，哎呀睇唔到啊！我喺 E 出口出去啊，E 出口。咁同埋而家放暑假，好多小朋友啊！嗰個地鐵站咧係一個媽咪帶住8個小朋友，好似幼稚園老師咁樣。科普一個知識俾大家，其實咧都好少執行嘅地鐵公司，喺廣州咁講啊嚇。咁咧小朋友坐地鐵係免費㗎嘛。咁但係其實咧係按照規定咧係一個有付費嘅人就帶一個唔付費嘅。不過咧就好多都唔執行嘅，見小朋友過就算㗎啦咁樣，咁但係大家要注意翻呢一件事情咯嚇。好似我啱先見到，佢唔係一個，佢係2個大人帶咗一班小朋友，非常之多。呢邊有好多嘢睇㗎噃，越秀公園仲有貓咪睇㗎噃，係啊。係咪畫㗎？梗係畫㗎啦，哎呀，啲貓咪唱粵劇添喎。唔好講咁多住啦，快啲去咗餐廳先。都係打定輸數㗎啦，其實我都係，因為真係好火爆。尤其而家放假咧，係啊。E 出口出嚟就係咁㗎啦。咁如果我哋要去盤福路咧，就往右轉咁就得㗎啦。一直往前行，再轉右咁就得㗎啦。而家呢度旺咗好多喎。係咪啊？多小朋友放假，個個都係小朋友嚟㗎。食甜品嘅。咁啊，另外咧喺呢度啊，再行前少少咧，仲有南越王博物館啊。咁啊，所以咧好多遊客會過嚟呢邊遊玩㗎。外邊車來車往嗰條路咧就係解放路啦。咁啊，呢一段屬於解放北路。旅遊資訊就係。南越王墓同埋越秀公園同埋紀念堂、中山紀念堂都係喺呢邊嘅。特別係南越王墓啊。係啦。即係你公園度都有，不過越秀公園都好有歷史。係，都係好有歷史。但係如果講資訊多咧，同埋可以俾啲小朋友喺裏邊學習下、睇下嘢、增長下見識咧，就絕對就係南越王墓博物館。佢而家好似有啲木乃伊嗰啲。都搞好耐嘅其實。成年嘅咯已經。係啊。我去到10月咋。10月咋。埃及嗰啲古展喎。埃及文物。公元前啊。古埃及文物。係古埃及，係尼羅河的贈禮。係啊。仲有隻貓添，嗱貓咧就係嚟自呢度㗎啦。貓嘅祖先。奇嗰邊啊。佢係中東㗎嘛。係。佢喺沙漠嚟㗎嘛啲貓係。係，咁啊又去睇啲古貓咯，可以。係啊。而中國嘅文物就發現中華田園犬。係啦，就狗啊月啊嗰啲
咁要唔要付費咧？係要付費㗎嚇，記住。啊，不過就20蚊。好似係20。係嘛？而家咪仲係20蚊。5蚊先。10蚊啊！10蚊。送咁滯啊！學生仲要5蚊啫。送咁滯。係啊，送俾你睇咁滯，即係要俾少少費用咁咯。入邊都幾咩㗎？係值得去睇一次。值得去睇，值得去。即係個氣場都。你快啲去睇啦嚇！哇，真係好鬼多人喎！咁睇完之後咧，你可以喺度打車，跟住又繼續去食你嘅晚飯咁咯。朋友嚟啱，不過我覺得太細個都唔係好適合啦，因為佢都唔知睇到啲乜。你睇下有得10零歲啦，初中生啦，咁啊適合㗎啦。另外咧，今日天氣係非常之好啊！今朝啊係咁落雨，不停咁樣落雨。咁啊嚟到而家咧，個天咧就變得咁藍啦。其實呢排咧要揾一日唔落雨咧都幾難㗎，即係整天唔落雨啊，又或者有一個時間段好似而家咁樣咧係唔容易㗎，同埋幾涼爽啊，幾舒服啊，唔會好炎熱嗰種感覺，因為咧南中國海係有好多濕暖氣流吹過嚟我哋廣東，所以日日都落雨。咁我哋繼續行去快啲去揾咗食先啦嚇。咁附近呢度都有好多呢啲奶茶店啊，咁樣俾你坐下飲下嘢。前邊咧仲有一個食雙皮奶嘅餐廳嘅，我哋之前都試過就係呢個沙灣甜品啊，呢個都幾好啊！我哋食過，再嚟仲有呢個象崗山啊嚇，象一隻大笨象嘅象。咁啊呢度咧係好有歷史、好舊嘅一個地方嚟㗎。據說咧南越王咧就葬喺呢度，不過聽講嘅啫嚇。呢度出現咧係仲早過啲咩西關啊嗰啲啊。佢出現嘅時候咧，西關仲係一個海嚟嘅，聽講。繼續往前行就係去到餐廳啊。會唔會呢班人全部都係去嗰度食嘢嘅咧？未必啦嚇，不過其實嗰度有幾間餐廳嘅，都算一條美食街嚟嘅。其實盤福路真係算嘅，有2間米芝蓮喎。咁啊對面啦，越秀漁村啦就已經係第一間嘅，嗰個冇米芝蓮嘅。咁另外咧再往前行少少又新開咗一個美，我睇唔到後邊咩字啊嚇。食雞嘅隔離個湛江雞啊，隔離開咗間新嘅。咁啊，再往前行咧，就我哋今日想去食嗰個煲仔飯啊，黃鱔飯啊，叫做新泰樂，好出名啊！咁啊，隔離仲有新文記，係啊，佢係復刻翻啊嘛，5號車啊嘛，係啊，5號巴士復刻翻以前嘅5號巴士啊嘛，係啊，真㗎，哇，幾開心！冇位呢間都得㗎嚇，湛江雞，我覺得呢2間都可以。呢條街好多美食嘅，唔需要驚揾唔到位。我哋先去新泰樂睇下先嚇。就算呢個越秀漁村都有位啊，又或者呢個咯，係啊，滑捋捋，原來個捋捋係咁樣寫㗎，白切雞啊，哇已經咁啦，咁凄涼，好食到。不過其實真好食㗎，真好食㗎。係啊，幾好食㗎呢間都，呢間都錯成咁啊！我哋想去嗰間難啦，隊嚟已經，咁不如唔好去搏啦。仲有新文記咯，係啊。唔係啊，我想食新泰樂啊！新泰樂啊，快啲去睇啊！排隊原來巴士站唔係新泰樂，應該有位啦。希望有啦，嗱新泰樂都唔係新文記都有啦。新文記嗰邊成必比登。係啊，必比登啊嘛。嗱呢度有位啦，係咪？除非俾人 book 晒嘅啫。有，好耐未食過啦，因為我哋都係嘅專程就係。次次嚟都冇位啊！哇！你睇下佢攞咗幾多年米芝蓮？有2018年。8塊係嘛？18到25。25年哇！嗱，連續8年啊，佢寫得應該係啊啦嘛。又睇下有咩套餐先啦。呢個6人餐我哋係唔會叫嘅，因為食唔晒。咁但係咧，就如果真係食嘅話，6人餐有啲咩啊？有鵝啦，有黃鱔啦，咁梗係揀黃鱔啦。雞啊，梗係揀雞啊，清遠雞啦，仲有生拆黃鱔啦。呢個係樣樣都有喎，有螺絲蝦、鱸魚同埋好味骨咯。如果你叫3個咧。咁但係我哋咧就2人邊餐啊嚇，咁啊要
要一個豉油雞半隻啦，炒鱔片或大蝦兩個都好好，通菜，仲有呢個豆花同埋黃鱔飯，咪149嚇。咁但係如果你單點嘅話咧，就可以用到1張呢個100減15蚊，再嚟仲有3人餐178啊嚇。咁啊有和順魚半條。呢個唔係2選1個喎，呢個2個都有喎。豉油雞，跟住呢個冇煲仔飯嘅。呢度有煲仔飯。呢個冇煲仔飯嘅呢個套餐。佢有一個有煲仔飯，有一個冇煲仔飯。呢個唔好，呢個冇煲仔飯嘅。因為就咁叫貴過。再嚟仲有 A 餐就黃鱔煲，但係呢個又冇煲仔飯。哇！佢個套餐咁樣設計嘅嚇，咁嘅喎。佢呢個咧。85蚊100蚊套餐咧，即係85折啦嚇，可以用3張嘅喎。即係如果你譬如話我哋食到300蚊咁咧，就齊頭85折；食到200蚊咁咧，就85折嘅喎。我覺得如果你單點係可以搶呢個團購券啊。如果單點你咪可以搶呢個團購券咯，又煲仔飯又可以點啦係嘛？我覺得揀呢個好喎。你哋咧經過多方考慮決定都係單點啊嚇，咁啊點200蚊左右嘅嘢食咯。咁啊一係就即係齊頭咧，一係點夠300，一係點夠200，因為佢係85折咁，梗係咁噶啦。你過生活係咪先？點會有啲咩食咧？個煲仔飯喺邊啊？佢唔寫煲仔飯嘅。係單點點個煲仔飯，哇好多餸喎。係。你睇。呢個鴨和順魚，我好想食鴨。我都唔想。仲有燉湯，燉湯19蚊8一位。呢啲就如果單價唔夠啊，可以再加呢啲咯。譬如有黃鱔煲55蚊半份，咁啊煲仔飯就叫硬㗎啦，呢個都冇任何疑問啦。呢個嚟呢度點會唔食煲仔飯咧？係嘛？呢個肯定食㗎啦。呢個睇上去都幾好，不過過幾日我哋會食海鮮大餐，呢啲不考慮了。叉燒56蚊一嚟，咁啊哇白切雞都幾靚喎嚇。不過聽講佢哋呢度啲咕嚕骨都唔錯嘅，考慮過咧佢哋啲啫煲都唔錯嘅，咁啊要翻啲啫煲咧又嗱呢個嚇紫蘇排骨、鱸魚係嘛，傻鱔、大腸、牛肉辣嘅唔好啦，牛仔骨係啦，呢個第一個吊桶係嘛？牛白腩啫粉角係嘛？你啱先睇正呢個，喂呢個好喎真係。牛白腩啫粉角。粉牛係咩？試下咯。係嘛？試唔試啊？試下啦嚇，跟住最尾加個炒牛河或者兩面黃。係喎，我哋有飯啊，唔使炒牛河咯。叫咁啊，仲叫多個咩啊？你決定咯。椒絲腐乳炒通菜。浸菜心，要唔要叫個菜咁食下咁啊？然仲有個西米露9蚊幾嘅添嚇，俾佢點咗，咁啊得晒啦，係可以啊。嗱，你睇下嗰度寫住啊，喺呢度附近㗎，翠園宮新開業啊。咁咧，所以賣廣告賣到嚟呢度啊！即係佢喺新泰樂度搶啲客過，因為翠園宮其實都喺呢度附近嘅。算咧，廣州新泰樂啊，其實咧80年代尾啊，即係89年咧就開幕㗎啦。咁咧食黃鱔嘅呢度係6字號粵菜。咁啊以前咧喺騎樓嗰度做嘅。咁咧而家廣州佢有2間分店，一個喺呢度，第二個喺江南西。咁啊，江南西嗰間係喺飲茶，如果我冇記錯嘅話就咁啊食黃鱔啦，黃鱔煲啦，即係啫煲啦，黃鱔煲啦，冰鎮鱔片啦，同埋黃鱔飯。我哋今日就點到黃鱔飯。咁啊，除咗黃鱔以外咧，叉燒啦、豉油黃鵝掌啦、鹹豬手啦，都係好好食嘅。最牛仔骨定係骨吊桶啊？最牛仔骨呢啲啊？係牛仔骨。今日我哋食牛仔骨。如果嚟呢度咧，就好似我哋先頭咁樣啊，喺地鐵站越秀公園嗰2號線嚟嘅。咁如果你喺白雲機場落嚟，咁之前有觀眾問我，白雲機場如果我去北京路點樣去啊？咁樣坐地鐵一路坐到嘉禾望崗轉線，
咁啊同站換乘嘅，佢唔使再兜上去，就喺個月台行過對面嘅啫。即係一路嚟，咁啊去到2號線，呢度亦都係2號線啊，越秀公園，再落2個站就係公園前㗎啦，即係北京路啦，係咪？咁你就可以喺呢度行完南越王，或者你附近 book 個酒店咯。啱先隔離我哋叫怡尚酒店啦，又或者如果你想再住好啲嘅話，住嗰個叫做中國大酒店又得，係咪？咁啊，再過嚟呢度食嘢，食飽啦，你再去今晚去北京路行下都可以嘅，係咪？因為呢度2個地鐵站就到㗎啦。甚至乎你話我想去睇下啲廟宇啊，咁呢度仲有一個好出名叫三元宮嘅地方，好出名㗎啦，係。步行都可以去。嗰啲步行去啊，唔需要打車㗎嚇。好近嘅啫。嗱，如果我哋而家要公園前地鐵站，就喺呢度去嘅。咁你第一你可以坐巴士，你係要緬懷下以前喎7號車就喺面前啦。咁啊，當然啦，推薦翻坐地鐵啦，行翻過去先頭越秀公園，依出口使2蚊咁大把，坐2個站，咁你已經可以去得到公園前，即係北京路啦嚇，非常方便。咁換言之，呢度行去越秀公園地鐵站依出口咧，只需要11分鐘。咁再嚟咧，如果我哋要去三元宮咧，即係行8分鐘，車都唔推薦大家坐㗎啦嚇。行翻轉頭去先頭嗰度就到得到應元路，係最值得去就當然係南越王墓啦嚇，非常值得。我哋細個都係去嗰度春遊秋遊咁樣。唔係嗰啲教育，係愛國教育嗰啲啊，唔係春遊。春遊係越秀公園啊。係春遊去越秀公園，冇錯。咁我哋咧就已經點好餐啦嚇，就喺呢度。咁啊已經係寫埋幾多錢㗎啦。咁如果等陣啱啱好200蚊咧，咁我哋就用2張券咯。已經係5點半㗎啦，今日真係我哋已經算好好彩啊，有位。嗱嚟到而家咧，其實我眼見啦，仲有1張2人台啊，應該仲有嘅。我咪前面都仲有幾張，不過應該俾人 book 咗㗎。如果去到農曆新年期間嘅話咧，就你5點都可能幾麻煩，你一早要 book 位。係啊，你一定要 book 位。係啦。咁啊，經過幾次嚟到係啊，過年嗰陣試過喺門口睇見排到嗌號嗌100幾個號食咩食，咁又走去食咩啊？食茶餐廳。係。有一次咪又係嚟到走去食茶餐廳咯，個茶餐廳仲要唔好食咯。其實使費差唔多㗎咋，你知唔知啊？茶餐廳使費差唔多。嗱，你好似呢度咁樣，我算你200蚊，唔打折好未？200，你茶餐廳使100幾銀嘅都係。嗰啲嘢未食過啊嘛，凍嘅飯上次啊，50幾蚊個飯，50幾蚊個餐，好個叉燒凍。咁啊3個人咁150啦，呢度都係3人份量嚟㗎啦，係嘛？包埋個女㗎。係嘛？呢度3人份量，係啊，個女今晚翻嚟，不過佢未必會食呢啲。唔係黃鱔飯佢會食㗎。如果大家喜歡嚟呢度咁啊，又想喺度附近住酒店宜上啦。380蚊，今晚又變咗咯喎，340添咯喎，係咪？340蚊咋？咁啊，仲有呢個遠啲㗎啦，呢個係遠啲啊，呢個係廣告嚟㗎佢。咁啊，仲有咩桔子啦，250米。咁咧呢個咧就喺越秀山腳嘅，呢個會稍為貴啲啊。414蚊，咁啊仲有全季行到可以嘅喎，全季都又喺桔子隔離咯，同一個集團㗎嘛。第一個餸就嚟咗咯喎，好快喎！呢個係牛白腩啊，唔係蘿蔔啊，蓮藕炆牛白腩咧，呢個配合好新鮮喎。通常都係蘿蔔嘅啫嘛，之後都講到口邊㗎啦。幾有新意啊！佢哋，我反而想試下個蓮藕先。咁啊牛白腩嗱呢一種嘅嚇，哇好熱啊！都係遮牛仔骨嘅。嗱原先咧我哋諗住遮牛仔骨嘅，咁啊但係之前早排食過啦，咁啊又諗下會唔會遮排骨？遮排骨佢落啲係咪油炸鬼咁樣嘅，好有新意啊！咁啊後尾啊諗嚟諗去，不如試下呢個啦咁樣。
好腍啊！先食完嗰個，佢蓮藕咁樣嘅。嗱，蓮藕咧點樣爛都冇問題，千祈唔好硬，佢唔係硬嗰種嘅。有啲咧硬到咧，根本咬唔到嘅。咁咧呢個咧就啱啱好咯。呢個都嚟喎。我講呢個啱啱好咧係呢一個啊嚇。咁與此同時啱啱好咧，亦都有呢一個黃鱔飯。哇，真快啊！首先咧呢個咧就係佢哋嘅招牌菜，係招牌菜黃鱔飯。咁啊粒粒分明嘅啲飯，咁有黃鱔喺裏頭嘅嚇。呢個係細份嚟嘅咋，我哋實食唔晒啦。再嚟仲有呢個係煲淋白菜，咁啊有啲乾瑤柱大量，我見到白菜。應該係金銀菜啊，唔知係咪下邊仲會有菜乾啊？未知，唔搞開佢住嚇。有啲蝦乾，燒肉。再嚟咧就係兩個甜品啦。咁啊呢個唔係套餐嚟㗎嚇，呢個係紅豆沙係嘛？紅豆西米糖水。咁至於呢個咧就係桃膠、椰汁、金瓜、桃膠。你食桃膠咯？食嗰個椰汁嚟啊！我仲食緊呢個，實食唔晒得啦，唔晒啊！實食唔晒，唔使晒。不過牛腩真係好腍嘅，嚇真係好腍。好似咁多。係呢個價錢好合理啊！嗱，如果你假如等陣埋單真係200蚊，你唔係茶位其實差唔多㗎。咁咧，其實啫85折，係咪？咁即係180蚊咯。套餐幾好啊！套餐係食鴨㗎，講咩？套餐因為我哋唔想食鴨或者雞，所以冇揀套餐。套餐都冇呢個甜品好似係。有甜品。有甜品啊嘛。好嘢味呢個嚇。接嚟都係豉油飯啦。咁同埋咧，因為廣州本地企業啊，所以咧。好多員工咧都係本地人嚟嘅，即係大家溝通到嘅。好香啊！佢有少少似台山煲仔飯咁嘅做法，因為台山煲仔飯都係煮完再畢翻落去咁樣上嘅。好香嘅味道，係啊，唔係淨係咁樣焗住上嚟嘅，台山做法係咁樣。嗱，咁你100零蚊就食餐咁樣啊！如果招呼朋友，絕對唔失禮。又或者你啱落車咁樣，又俾我後邊咁咧，其實你哋睇唔到啊，遮住咗。啱喺香港翻嚟又。因為過嚟呢度食啦，係嘛？做得又舒服，仲有呢度咧係絕對唔會有人食煙仔嘅，冇人食煙仔嘅。試下呢個，哇！砌到咁靚嘅，啲白菜砌到好靚。上次係嗰個鬼馬牛雜嗰度。係上次我哋試過嗰個鬼馬牛仔骨都好好食，牛仔骨係嘛？油炸鬼，菜咧有菜味，但係啖湯應該更好飲，嗰啲精華全部俾佢煲晒出嚟。講翻個飯，佢唔好鹹喎嚇。嗱，呢個黃鱔飯咧就係佢哋鎮店之寶嚟嘅。但係呢個黃鱔飯咧，佢哋
山嘅唔同嘅。係啊，同台山有唔同，但係又食起身又好爽啊！啲米會再軟身少少，同埋黃鱔咧，佢唔係一條條嗰種啊，係咁樣嘅。即係每一粒飯咧都有嗰啲黃鱔嗰啲香味啊！台山嗰只係有黃鱔血咁樣，另外嗰種做法。我頭先有講，台山嗰啲黃鱔飯咧，飯啲色水咧好似深啲嘅，呢個咧就冇咁深。不過嗱，大家記住啊，南越王博物館咧咁嘅，佢開放時間咧，星期一唔開放嘅嚇，記住星期一唔開放。咁咧其他時間咧，朝頭早9點到傍晚5點半，咁啊唔好摸門釘啊，唔好話搞到5點先入去。咁咧喺廣州嗰啲博物館咧，只有一個夜晚係會開放嘅，就係粵劇博物館。星期一都唔休息嘅，就係得呢個啫嚇。其他嗰啲無論係收錢唔收錢都一樣嘅嚇，記住。咁先生非常之專業地就攞去加水咧。而家好多新入行嗰啲年輕人00後啲做侍應係唔知㗎。佢打開個蓋咧，咁我吸翻埋。佢仲好客氣，好貼心咁幫佢吸翻埋個蓋佢。佢以為你唞涼係嘛？攤凍咧，叔叔啲茶可以飲啊，咁係叔叔啊，係嘛？唔係一般啲道長都會知，啲民營可能。所以點解先頭就話本地人就係知啫嘛，早接觸啊嘛。我想食嗰個。我冇嚟到最後咧就以甜品結束啊嚇！佢係咁喎，西米露係咁大粒嘅喎，西米嘅呢啲，同埋仲有紅豆咯。但係佢白色嘅，可能落幾啲奶啊！試下先咧。點解佢唔好甜？係第一個核心就係唔好太甜，佢做到啦。第二個先至係有食物嘅原味，嗰啲甜唔係好化學嗰種感覺，可以。嗰啲紅豆都好腍嘅煲到。你又埋咗單啦，最終啊唔好講打唔打折所有嘢啊，202蚊包。喂，點解多咁多嘅？哦，原來係咁啊！我哋加咗份葱油餅，因為唔夠200蚊。嗱，上邊咧呢啲咧就係我哋點嗰個餐啦嚇。咁啊要埋2蚊飯盒都未夠。咁啊茶位咧係14蚊都未夠。咁最尾係點咧？最尾咧要咗到份葱油餅15蚊。咁換言之咧，我係俾咗呢個數174.6啊。咁啊再嚟呢個飯盒咧係不能夠打折嘅嚇，咪2蚊。其中都有不少客人好似我咁樣㗎啦，唔夠咁你加份咩嘅？飲個加可樂嘅，咁但係飲咁多可樂做乜鬼嘢啊？15蚊喎，飲幾多可樂㗎？2罐又好似唔係好抵。加份葱油餅，聽朝仲有得食啊！佢仲打埋包添。咁啊即係實質付錢係178啦，178好易係。咁有咁多嘢食啊！聽日早餐仲可以繼續食埋佢剩低嗰啲。另外咧，餐廳而家已經全部坐滿啦，仲啤一啤添喎。係啊，我哋啲廣州人就係咁啊，咁啦，唔算。咁點解有優惠唔用咧？人哋設計咗個優惠出嚟就係想你用㗎嘛。如果設計咗個優惠冇人用嘅話，咁個經理設計咪錯咗咯，咪炒咗個經理佢咯，咁係唔好㗎嘛，係咪先？係嘛？咁啊經理就見到，都有人用呢個優惠喎，咁啊其實原先咧我哋真係因為睇咗團購，美團嗰啲團購先至嚟嘅啫。咁啊至於我哋冇買團購餐，用咗呢個券，係咪？咁啊就啱㗎啦嘛，件事就係佢達到佢個目的啦嘛，係嘛？好合理。29蚊9喎。即係因為你變成旅遊城市先多呢啲㗎嘛。係啊，啲遊客嚟到撳兩下先至繼續後邊嘅行程，咁其實好喎。係啊，以前即係得閒去泰國咁樣特別多嗰啲 SPA 嗰啲咯。係。怕唔怕俾人 sell？ 一講係啊，我是遊客，咁佢就 sell 都冇用嘅。可能有啲係酒店張券。係，可能係。
咁啊，接落嚟我哋唔翻去過去嗰邊啊，我哋向東風路嗰個方向行下，因為其實嗰邊都翻屋企都好方便嘅啫。去越秀公園係嘛？唔係去中山紀念堂。唉，呢度已經變咗口腔醫院，係啊，呢度係一個 disco 嚟嘅，我嚟嘅為數不多嘅 disco 啊嚇。南方醫科大學。呢個係口腔醫院啦，總之就係不過收咗工啦。唔係嗰啲私人嘅喎。係啊係，唔係私人。南方醫科大學口21年就開咗咯喎，原來開咗好耐下添喎，原來。今日幾舒服啊條路，好涼爽啊！如果唔係我哋都唔行啦。咁啊前邊係盤福立交。咗成有冇一個月嘅雨啊？有啊，冇一個月都有好多日㗎啦，日日都唔落嘅。係啦。落雨出太陽，落雨出太陽。係啊。今日就冇落過雨。係啊，有今朝啊嘛，呢啲咪公立嘅咯，公立嘅口腔醫院啊，南方醫科大學、省口腔醫院盤福院區。而家係6點半，平時咧開車咧就係呢個鐘數經過前邊嗰條路㗎啦，包塞車嘅。哇！仲有呢個係食點心啊，我都係燒臘啊，附近啊嘛。嗯。好耐。東方賓館啊嘛。係啊。嗰個麥當勞嗰度啊嘛。係啊，你嚟廣州淨係食粵菜都食到。係啊。唉，真係。海鮮6折。食一個月都食唔落。11點前埋單，7點8，因為就揾日朝頭早去飲茶好。喂，個怪唔得呢度冇人先留我哋新泰樂嗰度。新泰樂，星期5都排隊排到。同一類客流客源嚟㗎嘛，係咪？有可能嘅。有一個餐廳，呢間已經唔夠先頭嗰堆旺㗎啦，最旺先頭嗰堆。呢個冇咁旺啊，因為佢行遠咗啊嘛。所以食粵菜你仲有邊個城市啫？以前呢個叫盤福立交啊，咁喺呢度過去咧，一過咗橋嘅對面就市一人民醫院嚟㗎啦。廣州市第一人民醫院，咁啊再行咧就已經係中山六路，即係你話行就未免太遠啦啊！但係其實咧呢度去中山六路咧都唔算好遠，經過正惠路咁就去得到㗎啦啊！啲老城區越秀嗰啲老城區嘅感覺咯，哦仲有105巴士添喎，哈根達斯廣告，不過佢呢個冇電線喺上邊，冇條邊嘅。我仲有一個廣州都算比較出名嘅小學啊，東風西路小學。而家咧就放假啦嚇，樹木夠多啊，即係一來今日又唔係太熱啦嚇，但係即使係好勁太陽咧都冇問題嘅，啲樹木幾多。以前舊廣州咧就係呢一帶附近㗎啦，嗰啲咩舊井啊，最舊嗰啲水井啊，全部都喺呢度附近嘅。舊廣州就係越秀區。係啦，越秀就係呢度附近啦。越秀區點解叫越秀區？就係因為喺越秀沙，就係咁簡單。即係個城牆之內。冇錯，廣州係好細嘅。咁當然啦，即係講緊以前係秦始皇先秦時期應該叫做嚇。邊嗰啲市啊、縣啊，全部拼晒。係啦。南北咧200公里。由從化去到南沙，係200公里，仲遠過我哋去深圳啊！係啦，差唔多到香港咁滯啦。係啊，係啊，由南到北啊。合併咗以前好多區，譬如番禺咁樣咧。番禺區仲大過新加坡㗎，係咪？係啊。係啊，新加坡其實好細嘅。之前有觀眾推薦話我哋去唔去新加坡行下咁樣。如果下一次去馬來西亞可能會去，但係如果淨係去新加坡咧，我真係冇乜必要啦。係啦。即係淨係去新加坡嘅城市冇必要啦，香港唔好玩啲。其實就係想去馬來西亞。係，淨係想去馬來西亞。吉隆坡嚇，吉隆坡。係。馬來西亞好玩。平時係揸車帶大家睇啊，今日咧就行路帶大家睇啊！哇，大塞車，因為往西邊行啊，即係翻去大概係羅涌圍嗰個方向啦嚇。因為點解我知咧？因為每一日我都揸車經過咧，嗰度都係會塞車嘅。呢度往西嘅，咁上邊咧就係盤福立交咯噃。咁你喺東風路咧要掉頭咧，就要行盤福立交嘅嚇。天好靚喎嚇，我唔係講啲塞車啊嚇。
我哋又換一個角度上嚟睇下日落啦。嗰啲係呢個方向係向西嘅。係啊。好靚。其實一路行前邊就係西華路嚟嘅。係啊，即係你可以行翻去西華路。係啊，嗱嗰塊藍色牌前少少，其實就係西華路。總行、中行右邊，應該係總行係咪呢度？應該係啦。廣東省總行嗰個方向啊，俾架巴士遮住咗咋嚇，就係市一人民醫院咯。其實呢棟樓都已經係㗎啦。係啦。嗱，我就喺度出世嘅。哦，你喺呢度出世。係啦。市一都已經唔係算好勁嗰啲啊。唔算添啊，而家直頭。連中山孫逸仙醫院都未排上。都未排得到，其實而家好一般嘅市一。係啊，真係你諗下嗰啲醫療幾勁先得㗎，即係全國排名咧，廣州啊佔咗4間，前面嘅前10位嘅。係。廣東咧頭10位咧係佔咗10間。係啦。好似有6間係喺越秀區。但係唔關呢個事，市一人民醫院冇。即係呢啲都已經排唔到名啦！你諗下，即係有嗰啲咩省人民都唔係排得好前啊！省人民排得前，省人民排得前，省中醫排得唔前。哦，中醫唔前。省中醫唔前，市一唔前，市中醫都可以，中山醫係排得好前嘅。係啦，中山醫係好犀利。佢隨便一個科室都係好勁嘅。南方醫科。南方醫科，即係啱先我哋經過睇牙科嗰度啊。都係啦，中山醫牙科、眼科、腫瘤科、腫瘤醫院嗰啲，哇，多人到啊！真係勁。而家先多人咧，好多故仔講。市一呢啲都簡直都喺廣州未入流，喺外國唔係外省可能好勁，外省可能好勁。舊啊，市一好舊㗎。所以你話裏邊，即係你一個城市你要睇埋個醫療啊嘛。好舊㗎，趁住好天氣繼續行啊嚇！睇下塞車啊！平時咧。我揸車咧，偶爾會行呢度啦，少啲。早幾日行過，咁啊，但係咧對面咪好多塞車嘅，嗰啲車咧就係翻去西邊嘅，往西行嘅，什麼西村西場啊，都會經過呢度㗎。對面都幾多嘢食喎。係啊，好多餐廳喎。鄉下咩農莊、星巴克。呢度有寫字樓嘅，因為地鐵站差唔多整好啦嚇。大家睇唔到前邊咪有個屋啊，紅色嘅，有幾條棍嘅，嗰度地鐵站嚟嘅。但係會叫咩名咧？我好想知啊！叫盤福路啊！要喺東風路呢一段咧，或者講整條東風路咧，其實係好多寫字樓啊！以前啊，我講好威水啊！呢啲寫字樓，什麼東照大廈各種啊嚇，甚至乎仲早過環市路出現寫字樓嘅，因為好多咧國企啊或者政府部門啊係會擺喺呢度噶嘛。就係廣州第一代嘅 CBD。係啦。可以咁講。可以咁講。CBD 啊。跟住後期啊到環市路。環市路。環市東。跟住天河啦。天河。跟住珠江新城啦。係啦。南沙。係啦係啊。一路數落去。珠江新城啦。係啦。咁啊呢度係地鐵站，應該會叫咩名咧？盤福路。唔知啊，未開嘅喎，未開，而家未開啦，係咪？13號線，睇下咪知啦。啊，13號線2期紀念堂站啊，咪就係彩虹橋站啊，倉邊路站啊，可能個站名未起好。咁咪就係呢度唔近倉邊路啊，紀念堂咯可能。一段係未開嘅。哦，13號線彩虹橋啊，穿過嚟呢度啊，哇咁快呢個就整好㗎啦。咁即係喺呢度遞去彩虹橋都好方便㗎咯，係咪咁啊？因為通常咧整得到嗰個紅色嗰個入站口咧就快㗎啦。哦，入站口都整好㗎喎，喺度裝緊呢啲嘢，應該有站名啦。如果用裝修專業人士就叫硬裝已經搞掂，剩低應該係軟裝㗎啦，係咪？即係啲掛電線啊、接下燈啊、整下嗰啲瓷磚啊嗰啲咁樣嘅。你面前一個東風路，東風中路差唔多。係啊，差唔多東風中路。中啦。冇錯。咁啊，前邊咧紅色呢棟建築物咧，就係叫做總工會，應該係市總工會嚇，唔知有冇記錯嚇？市總工會咁喺前邊咧，往右轉咧，又去翻解放路嘅。幾景輕工集團，幾大棟樓，雙魚體育，即係打乒乓波係嘛？輕工落邊有好多㗎，好多企業㗎。係啊，連英金錢都係輕工㗎嘛。英金錢，嗰個叫咩？
虎頭電池，啊，電筒電筒，係啦，呢個啦咩百花廠，好多好多，仲有咩啊？好鬼多啊！反正好多其他集團。咁大棟樓啊！咁佢會唔會有啲係出租，即係自己做乒乓波應該用唔到咁多地方㗎？另外咧，大概亞運會嘅時候啊，即係而家睇得唔係好清啊，夜晚會睇得清啲啊。廣州咧嗰啲路燈上邊路燈見唔見到係好靚㗎？佢係一個一個爪形，好似蘭花嗰個托咁樣托住㗎，幾好睇㗎。大家如果有機會留意下咯。因為除咗天河以外咧，東風路呢條路都幾靚嘅。有時候如果你坐車啊，夜晚黑啊經過嘅話，因為有啲建築物咧，佢係整到好好睇啊！市總工會就係先頭講嗰個啊，有個門口上面個眉係幾靚，好有歷史意義㗎，都係歷史建築物嚟嘅，係喎。至於上邊車來車往咧，解放橋紀念堂啦，前面就係。係啦，咁我哋嘅紀念堂睇下，裏邊個堂就肯定入唔到㗎啦。條路係我哋，但係裏邊外邊可以睇下。因為平時因為依邊冇咩食啊嗰啲。係啊。都係啲政府機構啊咁樣。政府機構。以前嘅政府機構。冇錯。多數喺呢邊。冇錯。哇！個飛機飛過啲雲啊，仲可以睇得到喺上邊。市總工會後邊嗰度真係。係啊，所以點解會歷史建築物啫？哇！塞車塞到，呢個方向係往天河啊，往東㗎。冇乜人咯。係啦，往西嗰邊你睇下塞車塞到，啲人去金沙洲啊，好多人。羅涌圍啊，西村西場啊。係啦，住就住喺西面㗎，翻工就喺東面㗎。真係好靚㗎，係，好靚。喺東風路上面啲天橋咧，係睇到好多嘢啦。前邊嗰度咧，最遠嗰棟樓咧，其實已經係北京路嚟㗎啦。包括面前呢幾棟啦，都已經係府前路嗰啲樓盤。咁啊，附近樓價又點咧？真心唔平㗎嚇。就係附近嗰啲樓價啦嚇。譬如話百靈路小區，其實呢啲好舊，95年嘅樓啊，都要賣到34000，因為點解咧？因為有好學校嘅加持啊嘛嚇，咁舊喎，學位嘅加持喺附近咧可以出售得到嘅樓盤其實並不多，好似呢個咁01年嘅樓咧，咁鬼舊都要3嚿水，300萬啊，70平方米嘅，因為近乎頭10名嘅公立小學喎嚇。嗱，呢啲都要成300萬啊！象崗山小區裏邊嗰啲舊到不能再舊啊，都要2.8萬。咁你諗下，呢啲仲要老幹大院都有得賣嘅咩？700萬喎！哇，都要6萬蚊啊！係咯，佢根本唔想賣。99年嘅樓你能夠賣得到咁樣咁舊嘅，喺二中隔離，梗係啦。嗰個越秀區就好鬼穩啊！係啊，啲樓價真係，因為佢有學位加持啊嘛，又有醫院，呢個已經係最平嘅啦，都要120萬先入到手啊，月供4300，供30年，好嘅小學啦，又有地鐵啦，嗱已經起緊啦，起咗好耐呢個地鐵站，咁啊又有醫院啦嚇。你睇下嗰啲醫院幾勁先。土耳其快餐1號喎，嚇，幾有趣喎！好多中東菜嘅喺廣州。呢度車流量就對比先頭又冇咁大啊！9個9去深圳啊！9個9去深圳啊？得去咧？真係㗎，假㗎？真㗎喎！哇！呢度有個站先咁樣。熊貓搭巴士。咁你使乜啊？差80蚊坐嗰個和諧號。係啊！即係因為你個價錢實在爭得太遠啦，仲要咁喎，佢係去到地鐵站嗰啲咩大劇院嗰啲嘅喎，佢唔使你去到羅湖又話要快手啲啦，行快步去坐巴士咁樣嘅喎。喺深圳可能有幾個點俾你。係啊，因為我坐過，真係幾好。
咁啊車況梗係唔係話好靚㗎啦啊，但係就勝在個價錢有得咁樣，你冇乜辦法㗎啦。對面呢棟樓咧就叫交易廣場啊，咁以前稅所咧就喺呢度㗎啦。所以咪就係呢度係初代嘅事。係啊，好多稅所。呢個應該係越秀國稅，如果冇記錯嘅話就咪喺度辦稅咯。酒店申報啊，買發票咩都有㗎啦。樓下又有星巴克，又有麥當勞，好勁啊！我哋咧又翻嚟紀念堂，我哋會叫紀念堂啊。其實就中山紀念堂啊 D 出口。先頭咧，我哋係想行下啫。如果真係要過嚟嘅，最快辦法咧係坐地鐵坐一個站，咁啊到得到㗎啦。呢度咩啊？梗係啦，梗係兩間酒店啦。附近咁多政府部門啊，譬如隔離嗰個啦，真係辦公㗎。咁啊，以前咧就係我哋喺呢邊讀小學嘅時候咧，就喺佢後邊街踢波咯。但係當時梗係唔識㗎啦，原來嗰度全部都係省裏邊啊，即係市裏邊啊嗰啲管理層啦嚇。咁啊呢度咧就地鐵站啦，係今日個天好舒服。哇！呢啲天可唔可以持續耐啲啊？唔可以嘅，聽日就冇啦。聽講話，啊啲車全部都係共享單車嚟，擺到滿啊！佢哋分別係美團，哈羅喺邊度㗎？哈羅係阿里巴巴，阿里巴巴，即係淘寶啦嚇。綠色嗰個青桔喺邊度㗎？青桔係唔記得咗啦。好多。係美團啊，唔係青桔，唔係美團。黃色呢隻就美團。美團後期係拼咗摩拜。後咧我哋團購嗰個餐啊，咪就係美團嘅咯。其實呢啲大嘅資本啦嚇，佢哋都係滲入到我哋嘅生活各方方面面㗎啦。佢哋又會做埋投資埋啲 AI 嗰啲啦嚇，咩都有嘅。終於嚟到連新路咁對面咧就係紀念堂啦。即係中山紀念堂喎，入得去啊！而家好似入得喎，仲嚇，係入得去入去裏邊行下，睇下嗰啲大樹。佢仲未有夠鐘開燈喎，夜晚仲會開燈嘅紀念堂呢度，好靚嘅。大家睇下佢上邊嗰啲瓦片咧係藍色嘅，係好少會用藍色嘅。嗰個紀念堂個堂裏邊，係啊，孫中山個銅像。大家啦，點解？我哋見到好多嗰啲中式建築咧，佢頂咧唔係黃色紅色，點解呢個中山紀念堂係藍色嘅咧？原來啊，佢係象徵係青天啊！紀念堂嘅整體顏色係以藍色、白色、紅色為主㗎。咁啊，白色就代表白日啊，嗰個門咧就代表滿地紅。咁啊，青天白日滿地紅就係支旗嚟嘅，冇錯啦。泰斯當時咧就冇用到古代皇宮，成日會見到黃色嘅琉璃瓦。咁黃色咧，古代咧代表皇權喎。咁因為即係已經推翻咗滿清㗎啦嘛。如果你仲係用翻黃色嘅瓦片咧，就表明又係一個封建王朝。咁其實佢就不想㗎嚇，就推翻封建啫嘛，係咪？咁啊，所以咧就會用翻藍色青天白日滿地紅，咪睇到係咪？青天白日滿地紅就係中山紀念堂嗰個寓意啦。個天好藍喎，好鬼靚啊！呢個係中山紀念堂，1931年興建。入邊係冇任何一條柱嘅。嗰個瓦片係藍色㗎，係咪？係啊。為咗紀念孫中山。青天白日滿地紅啊，所以係藍色嘅。門口啦，咁啊出到去東風路。外邊嗰啲燈亦都開咗路燈，就係先頭講嗰啲路燈啊。而家呢一部分啊，我哋企喺呢部分咧係免費開放㗎，係任何時候都免費開放，除非可能會有啲大嘅事情啦嚇。或者紀念日啦，裏邊咧就佢係會商業用途㗎，係睇演唱會，係睇一個英國嘅流行女樂手，好紅嘅依家，不過講出嚟大家應該會識嘅。嗰時咪喺度睇演唱會，就喺呢度睇嘅啦，係啊。
仲要買嗰張飛幾多成嘅啫？400幾蚊。400幾蚊，仲要有條柱邊咋？係啊，側邊嚟啊，側邊咋正正睇唔到㗎嚇，好出名㗎個女星。但係佢係翻新過晒。翻新過太古里係嘛？係啦，南啊就係呢度咯。哦。呢度已經變到太古里啦。係啊係啊係啊，起好咗啦嚇。起好咗啦，呢個圖已經。對面嗰度拆咗未啊？邊度啊？依度都拆埋啦。呢個咪碎晒咯，係嘛？係啊。係咪碎晒啊？係啊係啊。白天鵝。白天鵝係啊。係啊，呢度都已經變到太古里。呢個係睇煙花嗰度啦。臘八係嘛？係啦，今年呢度就嗰隻大貝殼啊開通啦。哦。即係嗰個叫咩鬼啊？大貝殼。大貝殼啦，總之就。嗰隻叫咩嘢啊？萬象城。嗱呢度啊白鵝潭啦，個潭啦。係啦，10月份啊，呢度就嗰個貝殼萬象城開業。哦嗱，我知點解啦，呢度點解會講呢一個咧？就係因為當時啊協同和機械廠前身啊。係協同和展米廠啊，最大嘅私營機器製造廠啊，明白？咁後尾先至改咗做茶油機廠。係咁，點解放喺依度講嘅咧？即係講明當時應該民國政府推動嘅項目啦。我估嘅啫。個會唔會係太古倉啊？亞細亞龍乜倉碼頭。我覺得係太古倉。咩亞細亞？亞細亞咪就係亞洲，亞洲咪就係亞細亞咯。仲勁光緒32年添。介紹翻啲廣州係嗰啲舊嘅，可能英國人啊，亞細亞火油公司嘅倉庫嚟嘅。幾個咧就經常會喺我哋身邊出現㗎啦嚇，就係海珠廣場嗱，呢個咧就係星環啦。記得星上邊睇解放橋嗰個咧，哦，即係佢原先咧就係五仙門發電廠，而家咧就變咗華僑博物館。咁以前呢度咧就係西餐廳嚟嘅，有歷史嘅建築物就不能再西餐廳啦。咁嘅，西餐廳好似係呢一個位置有一個咩花園餐廳。係啦，呢個位置咧，呢個位置唔記得啦，大概仲有一個 disco， 又係飲酒、唱歌、跳舞咁嘅。係啦，酒吧街。酒吧街。哦嗱，以前就係咁噶啦，海珠廣場個發電廠就喺嗰度啊，呢個咪海珠廣場咯。不過嗰陣係咪叫海珠廣場？再睇圖片啊，睇下啲樹木。啊，如果喜歡睇樹木嘅咧，喺廣州有幾個地方可以睇得到嘅，呢度就係其中一個啊。嗰啲樹木咧係好有歷史嘅，隨隨便便都過百年㗎啦。佢喺嗰邊咧，喺孫中山像隔離咧，仲有一個木棉樹啊，又係廣州最古老、最有歷史嘅木棉樹，咧就喺嗰個方向。面前呢個咧中山紀念堂啊，咁啊上邊寫住天下為公，點解裏邊有啲燈照下照下，應該有啲保安喺度巡查。咁佢真係會有可以商業用途㗎嚇，睇演唱會都睇過㗎。咁有時候黃俊英開 show 啊，都會喺度開㗎，真㗎。咁平時如果係要參觀嘅話咧，就10蚊係啦。今日個日落非常之漂亮啊！個天又係好藍嘅，有機會又翻嚟遊玩下啦。附近好多好有歷史嘅建築物，係啦下集見，拜拜。記得如果你想follow 我影片嘅話咧，每一次都會一早我有片出，你就會知道嘅咧。記得撳翻個鐘仔，咁啊個鐘仔咧，咁就個小鈴鐺咧，你就會收到通知㗎啦。與此同時咧，訂閱埋我頻道，咁啊我去邊度有飲食咧，大家都可以 follow 得到嚇。下集見，拜拜。下集我聽日要去接阿爸阿媽翻嚟啦，去廣州南站。咁啊如果有機會嘅話咧，book 得到嘅話咧，帶佢去芳村惠宇樓嗰度食晚飯，因為嗰度對我同我老豆嘅意義係非常之深嘅。惠宇樓冇錯啦。咁啊當然啦，就唔係原址開嘅。以前我老豆帶我去惠宇樓咧，佢就朝頭早咁啊晏咗翻工，咁就喺嗰邊擺低我食少少嘢，咁啊佢去翻工，我翻學咁嘅咯。係啊，咁啊而家係重開翻啦，已經係第2分店嚟啦嚇，但係就冇辦法從此開得到啦。咁啊
睇下聽日有冇機會啦，冇機會就帶阿爸媽食西餐咯嚇。